梗係要俾油咯，仲唔俾油咧？嗱，你唔俾油咧，佢冇彎嘅。係啊，係嘛？仲話收油，邊個話轉彎要收油㗎？俾人油啊要。嗱，你而家唔俾油啊冇彎。哇！俾完油幾好彎㗎，同之前玩嗰啲係完全兩樣嘢。啊！呢啲起碼跟到啊，冇話咩啊，起碼唔怕佢有人挑戰啦。哦，開始教啱呢手勢，揾到嗰種感覺啦，係嘛？開始回食。哦，哇！潛底嘅，潛咗落個底度。都係個頭插咗落去咯。就係叫呢隻船就係個頭唔夠長咯。嗰隻船如果再按比例咧，再整長啲就好啊。 50幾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！哇！佢買隻236啊，冇得輸啊，老細。買嚇？買西班牙就冇得輸可能。嗰啲阿叔都唔係有技術嘅咋，係隻船靚嘅啫。咁我就數就知啦。都係一個灣仔，你有咩技術啦？你個灣仔係嘛？你依家船轉到彎嘅就轉到彎㗎啦，好似啲有咩彎翼有冇 check 係嘛？有條柱喺度唔同，哇！你俾到嗰條柱就真係俾到條柱啦。係啊！哇！呢隻嘅哇！咦？有技術喎！你下次偷雞有冇黐過嚟嗰度？眼清嘅啫。哇！咁撚襟玩嘅喎。應該就玩差唔多6分鐘嘅咯。係咯。我拍咗3次啊，而家依第3次都2分鐘啦。哦，仲有，第一次仲有嘅好似。我再仲有，哦，都幾爽。哇！仲有兩隻一翻學下幾快，同你買嗰啲蝦艇完全個感覺唔同。哇！跳住嚟嘅，拍片都靚啊！呢啲跳住去。哦，嗱，一跳嚟喎。係。哇！真係差唔多踩盡咁滯啊！驚啲摩打聲。喂，有轉到彎嘅。 收唔到啊！嗰度，哇！好多水排出嚟啊！呢個好明顯見到，係啊！見到側邊有水飛出嚟。係啊，有一條水噴出嚟㗎。咁個水冷先係 work 㗎嘛。證明嗰個水幾深啊！你話有水噴出嚟就唔係水深。成條喉插落去泵㗎。即係唔係啦？嗰啲你唔係啊！你冇踩痕油㗎嘛？你點泵啫？哦，咁啊係，佢靠個摩打轉嘅。係啊。哦，飛到㗎啦！哦，冇電喎。冇電啲聲咧，好明顯嘅。